Mini Vlog in Taiwan， 難得今日有半日時間獨遊，起身化完妝，第一件事就係落去買嘢食返酒店食。我都係買咗八方雲集，但係台灣嘅八方雲集真係好食好多，仲要配埋杯豆漿。我哋今次係住喺中山區，落去酒店附近已經有好多嘢行，經過寶雅入去行咗一陣，原本就真係諗住入去兜個圈嘅啫，點知買咗好多嘢，經過啲首飾鋪都入去行咗一陣。嚟到台灣首要係必須嘅，求其入咗間飲都好好飲。去旅行梗係要搭下當地嘅交通工具先有 feel 啦。雖然我淨係搭咗幾個站去西門町，去到行咗陣買衫嘅鋪頭，跟住之後就迎接我今日第二杯嘅手搖。難得嚟到台灣不過分吧，見到彈珠鋪就入咗去玩，但係我玩完之後都唔知自己玩咗啲乜嘢。然後就到今日重頭戲之一，按摩真係太爽了。台灣必係嘅老天祿，我由細個已經開始食呢間，其實今個 trip 已經係第二次買。沿途見到呢個人好勁，所以影低咗。唔好意思，各位，我去旅行嘅行程就係食嘢同食嘢。晚餐我哋就去咗無老鍋，係平過香港好多。麻辣湯底配埋鴨血豆腐無限加，簡直係天堂。雖然佢個麻辣湯底唔係好辣，但係真係好香。食完嘢之後就行下街，買咗海邊走，跟住以雪糕完結呢一日。買到呢個雪糕真係好好味。